今日係初五，咁係接財神嘅日子，祝大家呢就財源廣進啊，心想事成。咁樣呢，今日有六合彩，唔知大家買咗未？咁啊呢幾日呢都得鬼閒噶啦，因為好多節目呢咪過年就冇啊嘛，點樣播羽毛球？今日練舞都唔使練，因為啲人冇人返嘅時候取消咗，改為下個星期三。咁咧就咁啊睇翻以前，又係睇翻舊嘅 Facebook 啦。我有3個 Facebook 開咗3個，咁啊喺嗰度揾到好多相。係啊，耐到就係有啲人都已經唔記得咗係邊個噶啦。呢個我記得喎，呢個都記得，呢個忘年之交啊數學，但我揾唔到佢。呢個係社署嗰個姑娘咧教我整花，呢個重撥嘅。係婦聯嘅，呢個犀利啊！呢個國家嘅將領，呢個大學生就讀